喂，又嚟到我哋尖記啦。係。咁啊，經過一輪塞車咧，我哋終於咧由嚟到佛山嚟到廣廣州州，進入咧第二集嘅內容咧，就介紹呢一個停車場有啲咩特色啦。咁啊，冇錯各位跟住我哋嚟睇啊。好。好啦，我哋而家咧嚟到咧邊一度啊？由佛山嚟到廣州。廣州邊一個區咧？白雲區同埋天河區嘅交界。嗱，亦都好近嗰個好出名嘅南方醫院。咁呢度咧，大部分嘅租客咧，即係車位嘅租客咧，都係咧南方醫院裏邊啲教授啦、啲醫生啦、護士啦，同埋啲工作人員嘅。咁嗱，詳盡咧，我不如揾我哋嘅靚小姐天天，好係麻煩你啊！好啊。講多少少我哋呢個項目啦，咁呢度係屬於廣州市啦。咁佢其實呢個項目我哋嘅賣點就係佢嘅供需求，因為佢呢度我哋見到嘅所有車位，無論上邊嘅住宅同埋下邊嘅停車場咧，我哋都係100% 嘅租率嘅。頭先咧由佛山過到嚟呢邊咧，沿路咧都係非常之多車。係啊。咁尤其是呢一個小區咧，就係真係好多車。咁所以個供求嘅問題係啊，即係我哋當時攞呢個項目翻嚟，真係好睇重係佢嘅供需求啦。因為無論就算 even 到而家，我哋都真係我哋嘅現場同事係有個 waiting list 嘅，真係好多人都仲係想入嚟租，但係都未租到車位嘅，所以就個供需求已經係即係我哋最跑贏所有項目嘅一個賣點咯。嗱，我哋嗰個屋苑咧，其實嗰個名咧都比較特別嘅喎。哦。大家咧就係睇世界波啊，睇踢波啊啲比賽嘅時候咧，通常都剝花生㗎嘛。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時代嘅花生啦。係啦。咁啊都係花生啊，食花生嗰個花生啊，exactly 嗰個字嘅。咁啊或者我哋一路行一路傾啊，係啦。可以。呢邊咧車位幾多啊？呢度一共係827戶972個車位啦。OK。係啦。咁就1000個都冇。係啊，1000個都冇。係啦，但係呢度同距離我哋嘅火車東站啦，即係以前香港嗰啲咩直通車啊，同埋而家去嗰啲即係總之係一個我哋廣州好大嘅火車站咧，係4個地鐵站嘅距離啦。咁距離我哋廣州新嘅 CBD。珠江新城咧，亦都係揸車20到30分鐘嘅啫。咁唔怪之係啦，所以就會好多喺嗰度翻工嘅人咧，咁唔一定住得起珠江新城噶嘛，唔係個個都係老闆啊、高管噶嘛，咁就會變咗嚟呢一個 area 嗰度住咯。所以咧，你啱先嚟到成條路點解咁塞車？因為佢唔係一個翻工嘅地方，即係除咗好多商業啦、食嘢或者行街 shopping 啦，但係佢真係一個住人嘅地方，佢係好多生活氣息嘅。居住嘅地方就真係喺嗰度翻工嘅人嚟呢度住。呢邊真係滿晒人咯。係啊。我見嗱，大家觀眾都睇到啦，全部泊晒車。係啦。咁其實基本上呢泊咗車嘅呢啲車位咧，都係租嘅喎，多數係嘛？咁係都有好多係買咗噶啦，咁亦都當然有啲係即係冇買嗰啲會租啦。OK，咁即係其實我哋都係連埋租嘢賣嘅噃。一定嚇。係啊。仲有 waiting list 添。只要有需求揾我哋就得㗎啦。係啦。係咯。咁嗱，而呢度咧嗰個租金咧，比佛山頭先我哋上一集嗰個車場咧係仲要高啲嘅喎。一個 double。一個 double，即係幾錢啊？租金 around 最低普通車位啦，我哋叫可能都1200蚊。咁如果譬如見到有啲充電樁嘅車位啦，租金又多200蚊咁樣咯。所以個租金呢一度係一定企得好硬嘅。企得好硬，因為嗰個需求喺度啦。係啦，個供需求。咁有充電樁嘅嗰個比率有幾多？呢度有充電樁嘅比率可能有30%啦。30%。係啊，高少少啦，係啦。OK，咁嗱，呢一度嗰個樓價點樣啊？呢一度？依度而家嘅樓價可能 around 48000左右啦。48000左右。咁同區嘅車位咧，大概係賣緊咩價錢？同區嘅車位咧，絕對就超過50萬㗎啦，已經係啊，50萬買個車位。呢度咧係啊，呢度我哋低少少，而家我哋可能就賣到40萬左右啦。40萬都可以有交易啦。有啦。OK， 咁就因為嗰個地理環境啦，同埋嗰個供求嘅問題啦。咁由50萬呢度真係算抵買喎，40萬。其實因為周邊買50萬嗰啲，其實都係已經賣晒㗎啦。
所以有好多隔離小區啲人咧都會嚟我哋呢度租車位或者買車位都會有，因為佢哋嗰個已經買晒啦嘛。我的天哪！咁嗱，我想問一問啊，天天啊，如果我哋啲香港嘅朋友咧係好有興趣去投資呢個項目嘅時候，我哋有啲咩售後服務啊？我哋叫做提供嘅係一條龍嘅服務啦。我哋即係可以喺香港完成呢個車位款嘅支付之後咧，就由我哋嘅同事幫你處理所有國內嘅文件嘅安排啦。然後你攞到所有文件之後，其實就會進入一個 regular 嘅收租狀態，然後你就一個月咁樣就收取呢個車位嘅租金啦，同埋到最後你想出咗件貨啦，我哋都可以幫你處理晒所有交易流程。正所謂即買即收租喎。當然啦，因為本身就有咁多 waiting list 啊，所以係啊。咁其實我哋公司咧會唔會係喺香港都有 office 㗎？有啊，我哋公司喺上環啦。如果想了解更加多嘅話，亦都可以去上環公司嗰度去了解翻。係啊。有冇啊？國內都有啊，我哋每個樓盤都有租售中心，你都歡迎。都有一個點嘅。係啦。係咯，嗱，其實咧，如果有啲觀眾朋友啦，佢哋真係想親身過嚟嘅時候，我哋點樣安排啊？原來你咯，原來我喎，係喎。咁咧，其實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安排個中港車喺你屋企樓下接到你嚟去佛山嗰個上一集嗰個車場嘅地方啦，咁同埋嚟到呢個時代花生呢一個項目，係啦，廣州嘅項目嘅。咁如果唔係喎，有啲老業主啊，或者有啲我哋嘅老客戶啊，我個 James 我都唔使親身上嚟睇啦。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去翻我哋嘅上環 office 度完成晒成個車位嘅交易，一齊去了解多啲啊！有啲圖俾我哋睇啊！當然啦，係啊，係啦，一啲車位嘅圖啦。咁同埋咧，如果咧我哋真係想自己去親身揀嘅時候，我哋可以透過手機微信咧，就做一個視頻嘅通話，就逐個去揀啦。係啊，可以啊，可以啊。係啦，咁我都講一講啦，點樣聯絡到我哋啊？我電話咧就係93435621。93435621，而楚欣嘅電話係9326199 9326199。咁我哋今集介紹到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